金針獎得主是恩妮。金針獎是樂壇最高榮譽，今年的得主恩妮生于澳門台灣求學，70年代走紅。77年離港定居發展之後，冠錄的歌曲都成為70至90年代的精彩中文金曲。多謝，多謝各位。30多年的演藝生涯入面，佢出版超過130張唱片，成為橫跨唔同時代的出色國語粵語歌歌星。佢以現場準成演繹的功夫馳名，被譽為一代實力派唱將，亦為中文歌曲歷史留下精彩印記。有請金針獎得主恩妮。何必诸多挂牵？过了今天，再有一天，仲有几个十年？愿望系做个预算，梦幻系自我去编，无谓去揾个道理把你欺骗。命里系注定从前，梦境系一片胡言，唯有。
爱便你一个。无论再要奋斗几次，才共你道得彼岸。为你实现万千美梦，令你样样事心愿能偿，宁愿奋斗到百千次，闯出幸福。俾啲大力嘅掌声 ，Jenny 金钟奖得主 Jenny， 多谢得到呢一个乐坛咧最高荣誉，一定揾你嘅好朋友咧，将呢一个最高荣誉颁俾你。我哋有请电影红星谢贤先生，四哥，我嘅偶像，我嘅偶像，恭喜恭喜恭喜！多谢多谢多谢，麻烦四哥。我非常非常之榮幸可以在四哥的手上邊攞到今日的獎。唔好咁講，多謝。我自細聽佢唱歌，聽到而家噶啦，我真係估唔到佢仲唱得咁好啊！你嚇親我個女仔啊！多謝多謝多謝四哥，金針獎得主多謝多謝多 謝, 多謝四哥，多謝四哥。四哥，你覺得你最欣賞欣妮喺邊一度咧？我最欣賞嘅，你話邊度？頭先，我全身都欣賞佢。我最欣賞嘅就係頭先唱嘅歌，因為我唔係呃你嘅，我真係識咗佢好耐啊嘛，咁所以我係真係好細個，係聽佢唱歌噶嘛。
系，不过仲系真系好好。多谢多谢，仲系好好。多谢多谢，继续继续。多谢，我好多谢。四四哥，请留步，请留步。多谢多谢。我哋听埋欣妮有啲咩感受先，系啦。我咧就呢一次咧，呢个中文歌曲嘅金曲嘅金针奖咧，其实咧系一个肯定嚟噶，即系证明咧我冇白费咗我呢咁多年咧为大家唱歌。多谢多谢港台，同时咧，我喺呢个地方，多谢。我喺呢个地方咧，要好多谢每一位同我喺咁多年一齐行过嚟咧，同我一齐合作嘅每一位嘅朋友，唔理佢喺度仲系唔喺度，我喺呢个地方都好多谢佢哋同我嘅合作。最多谢嘅就系你哋嘅爱护，有你嚟先至有我，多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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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晒欣妮。我都知道 Melody 咧，專登喺外地翻嚟咧睇你攞獎喎。係啊，係啊，佢話媽媽，我 proud of you， 佢為我而驕傲，所以喺呢個地方亦都攞呢個獎俾佢睇，阿媽都係好掂嘅。多謝，再一次多謝我哋嘅頒獎嘉賓，謝謝袁四哥，多謝，繼續努力，多謝。亦都恭喜曬 Jenny、Jenny， 非常之精彩，演出 ，Thank you， 唔該曬。